迎嚟到 Van Life 心靈溫度計。由我哋5月咧錄完上一集之後咧，咁我哋嚟到眨下眼，原來已經12月咯喎。係啊，已經係2025年。我哋係以差唔多半年嘅時間出一條片，好明顯好有效率。好明顯溫哥華嘅生活啦係相當之艱難，太忙碌，所以我太忙碌同埋太貴啦啲嘢。That's why 我哋咁耐先錄一次有時間咁樣。不過今次我哋一定要錄啦，因為始終發生咗一件好大嘅事啦，香港。大埔宏福苑嗰度有個世紀大火啦。可能好多人都知道咗，其實當中點講啊？死亡人數咧，有啲人覺得哇百幾人好多，可能比起世界嚟講咧，有百幾人又好少咁樣。咁但係我個人喺電視機、喺手機睇嘅時間，我就覺得追住嚟睇，好耐冇試過咧。我追住個手機嚟睇啊！阿 Vivi 你有冇啊？有啊，我哋淨係頭嗰2日好似冚咗入去咁，不停都係碌 Facebook 啊、IG 啊、Thread 啊咁樣，即係不停睇下有冇人救到啊！即係好想睇到佢哋有人救到咯。同埋個數字有時好得人驚係嘛？即係佢成日都係失聯嗰個數目咧，係以過百計咁樣，跟住咧又話揾唔到，跟住咧好快又有消防員殉職咁樣。咁所以成件事當中係令到我哋覺得，雖然好遠嘅海外地方，但係我哋突然之間嗰下當中覺得我同香港個關係咧又唔係咁遠喎，真係好近咁樣感覺。始終係好似自己嘅家鄉，仲係喺嗰邊，個感情係好深㗎嘛。我就嚟咗差唔多就快3年半啦。我開頭都以為我已經開始少睇啲香港嘅電視節目啦，少關注香港嘅事啦，關注呢度多啲啦咁樣。但係呢件事引發咗我一個反應咧，就係話原來我未完全係呢度嘅人喎。反而我覺得嗰件事咧係好關注，有少少切膚之痛，即係可以形容到嘅切膚之痛咯。因為都覺得好艱難去經過，不難 picture 到個經過。況且我喺大埔度做過嘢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嗰個位置就更加熟悉。你同大埔有冇關係嘅？你哋？冇。你都係香港人。好少去大埔。套路講，踩單車都有啦，係咪？其實嗰度都因為始終嗰度都係單車嘅必經之路啦。咁有冇同？我就會諗起以前帶個仔去那打素醫院復診，咁就會喺大埔啦。咁所以我留意到我嗰下，我第一個反應都會睇下，咦係咪我經過嗰條村咧？咁樣，係啦，即係個心裏面都會不其然想去睇下嗰度喺邊度。因為你由吐露港公路入到大埔啦，好明顯就係嗰度係一個最前嘅地方，所以好容易係一個大埔嘅 signature 咁嘅地方。咁所以啲人就好容易諗得到啦。同埋啦，我喺啲新聞嗰度講一啲用嗰啲航拍機影嘅時間，真係好震撼，因為你有7座樓全部都係着晒火嗰個情景，又跑上國際新聞。其實呢件事係一件真係好，我都 surprise 係成個 international 國家，其他國家都會關注呢件事，因為我係咯，係慘嘅。我相信大家都唔需要講，只不過喺嗰個人數上面，而家去到呢度啦，都有超過150多人罹難啦。咁有啲就揾唔到嗰個屍體啦，咁樣。咁我作為可能溫哥華人當中，其實我哋都有一啲活動去做過，咁我都覺得好開心嘅。因為佢開心嘅意思，即係話我有需要嘅時間咧，呢度有一啲人可以有啲活動，令到我好感情啊，或者我嘅哀傷可以得到舒緩咯。我真係有喊過，你有冇喊過？哇，梗係有啦，直情係睇住佢紅咁樣燒，即係喺我印象中，好似由出世到而家係未試過有7棟樓。即係一棟樓都有試過大火啊，好似嘉利大廈嗰啲咁。但係你係7棟樓同時燒，仲要係燒到哇，好似拍緊災難片咁樣嗰個感覺係，係啊。去到後期咧，我直頭咧係唔想再睇啲，因為我知道跟住咧就會有啲 story 出到嚟，例如嗰啲話佢喺嗰個火場入邊出唔到嚟啦，於是乎咧就 test 嗰啲 friend 咯，話我可能走唔到啦，你要照顧屋企人啊。咁其實當喺度睇呢啲故事嘅時間嚟講，或者啲姐姐又抱住個小朋友啊咁樣，呢啲嘢我睇得多嘅時間，我覺得哇，我頂唔順啊咁樣，我都有啲咁樣，係啊。通常我都覺得哇，我真係頂唔順就 avoid 咯。咁但係你 avoid 得嚟，你身邊嘅人可能係都係香港人都會講啊嘛，所以我都覺得幾難去處理嘅呢件事當中。
係，我哋都有客人係即係喺輔導嘅時間會去講呢啲事啊，係啦，講嗰種震撼啦，嗰種引發到而家對生活嘅不安啦，即係覺得啲嘢控制唔到啊，啲不幸嘅事可能會突然間發生啊，咁亦都會有家長同我哋講就係話，即係唔知係咪因為睇完呢樣嘢之後。好似我哋講話情緒好似水咁咧，即係我哋裝情緒嘅能力就好似杯咁樣，咁可能呢啲事件就會令到佢裡面本身有壓力嘅更大壓力，咁可能喺屋企裡面就會更加容易會有衝突啊，自己心情會唔好啊咁樣。即係有時我諗咧，呢度都好多個後生啲嘅 couples 過嚟結婚啊，生小朋友啦。咁小朋友可能4-5歲左右，其實以你嘅意見嚟講，應該即係同佢哋講呢件事，因為其實我覺得youth 好多都知道呢件事㗎啦。咁樣跟住喺 IG 嗰度啦，就全部都有啲祈禱手啊出現咁樣。咁但係如果小朋友4-5歲，咁你屋企又成日講，咁佢都有好奇想知㗎嘛，睇你手機咁樣，其實應唔應該俾佢睇咧？其實我自己有同小朋友係咁意講下嘅。係啦，但係就冇真係去講太多細節，因為有時個小朋友未必可以消化得到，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會，譬如我哋有啲小組啦，都有啲小朋友嚟到小組裏面講呢件事嘅，咁我哋就會去回應咯，回應翻佢嗰下。望到咁樣好驚啊，覺得啲人好慘啊，係啦，即係要回應佢嘅情緒。咁如果你話個小朋友可能佢反應好大，佢好驚啦，或者令到佢覺得好冇安全感啦，咁我哋都要去諗啲辦法，就係譬如會唔會有啲公仔啊，或者爸爸媽媽陪佢多啲啊，去俾翻多啲安全感佢。係啊。嗱，作為一個媽咪，咁點樣去？我有同我個仔，因為我去睇新聞，咁佢都會睇到，咁佢都話：哇，點解咁多火嘅咁樣？咁其實呢件事咧，我都係有啲想教育佢嘅，因為我係住 condo 啦，我哋嗰棟大廈咧都，即係我呢3年係不停經歷咧，無論我住邊棟大廈，都有好多唔明嘅，即係好多突然間。叮叮叮叮咁，究竟你猶豫落去定唔落去？因為已經去到一個位，我好似上個月我係經歷咗4次。有凌晨12點、凌晨1點、晏晝6點半2次，咁啊經歷咗4次。咁但係你半夜3更，你嚇到我個仔咧，係突然間咁樣醒，跟住咧佢話又要落去咁樣，咁我就初頭好似有一次我真係冇落去，因為佢真係太攰啦。咁好似凌晨1點嗰次我係冇落去，因為我就真係我見好多人都冇落去，但係發生完呢件事之後，我同我個仔解釋咗，我就話其實咧你睇下係6分鐘嘅時間，6分鐘真係可以發生好多嘢，係3-4分鐘。我話我哋以後就算唔明，我哋都要落去，因為你真係唔知道係幾時係來了，就算真係有發生唔明，我哋落咗去都起碼安心啲，因為係其實你來咗幾次咧，你第一次凌晨12點嗰次係全等樓都有落去，第二次凌晨1點嗰次咧，我諗70%啦，咁啊2次6點半嗰啲咧，直情係得10零20個人落去，都係少數，即係因為個個都投訴，哇！點解又嚟啊？一個月4次喎，咁樣咁我都有咁諗嘅，我個仔都有咁諗，都唔係真嘅咁樣。但係經歷咗即係雲福會院呢件事啦，咁我就同我個仔講，就算我哋真係唔知係真定假，我哋都係落咗去先，係啦。即係呢件事我係教識佢，但係伴隨咧佢有冇安全感，即係唔係好得啊？咁我就平衡過之後，我都係覺得我需要同佢講呢個事實咯，因為你可能扭計唔跟我落去，即係嗰下電光火熱之間，即係我話你要落去唔想落，咁唔得咯。我覺得你要俾佢知道個嚴重性，即係我自己選擇，呢個係我嘅選擇。我要俾佢知道，嗱3-4分鐘嗰個火已經焗到咧，你係冇機會走嘅分鐘。咁你一定要趁一聽到就即刻落去。我話我哋感恩，其實你雖然覺得佢唔明，但係都感恩咧。佢至少響啊，係呢個唔響啊嘛，係咪？即係至少係響啊嘛。跟住我個仔就話：哦，係啊，我哋都真係有響。我係啊，人哋係俾人熄咗冇響啊，啲人喺上面都唔知。係啊，你諗下，我哋凌晨1點鐘嗰個瞓到朦朦朧朧嚇，咩事啊咁樣？即係你都係要落去咯。即係我話下次唔好扭計話唔落去咯。即係我就希望大家都留意下，雖然唔明係好
討厭嘅一件事，但係我覺得都係要落去，即係你自己個為求心安理得都係要落去咯，因為你真係唔知道幾分鐘細4-5分鐘嘅事就完全 totally different 嘅 story 啦，已經係啊！我諗有啲 case 佢係捽出去原本走得到嘅，只不過佢真係去拍門叫啲人啦出去，跟住咧就拍完之後就已經走唔到啦。咁即係幾分鐘嘅事當中，即係最勁嗰啲唔係嗰個火咯，係嗰座煙啊！基本上煙嘅時間嚟講，你就一有濃煙嗰啲嘢你就搞唔掂，睇唔到啦。二來又基本上呼吸唔到，唯有就翻自己間房屋入邊，翻自己間屋入邊就只有等。咁就封晒啲窗咁樣，跟住有啲人係要用個手機啊，係啊，有啲個案就用手機咯，好彩有手機，跟住着眼燈，跟住係搖下嘅時間先吸引到啲消防員過嚟，跟住射完之後再爆嗰個窗先救到佢。即係手提電話有電啊，其實都好緊要咁樣。係。好似呢件事件咧，都敲響咗個警鐘。係即係我見好似尋日啊，我見到份即係 Facebook 見到即係呢邊嘅報紙喺度講，如果走火警，即係提大家，如果喺呢度走火警咧，即係有好多人會諗住我入廁所啊，因為有水啊嘛。咁但係其實呢度好多廁所係黑廁嚟噶嘛，冇窗啊嘛，其實係一樣都係好危險咁樣。係咁好似乎呢件事都敲響咗大家一啲警覺性，特別跟住隔咗2日啊 Stephenson 嗰度有大火，個 condo 有着火啦，係啦，3層，但係好彩冇傷亡，係啦，即係啲人走晒，疏散咗嘅，因為佢得3層，就唔係好似雲福苑有30幾層咁樣，所以好似講緊呢件事好似好遠，但又好似好近。同埋我哋可以透過一件事當中去。真係始終關聯到我哋嗰個生命嘅嘢嘅時間嚟講，我哋就會關注多少少我哋自己嘅防火意識啦，咁樣樣。咁我自己處理哀傷，好似阿Miu 咁講嘅時間嚟講，我都 address 到佢啦。咁我都好渴望身邊有啲人咧係差唔多，我傾下偈咁樣，我都覺得重要嘅。咁就好好啦，呢度好快就有啲 Hong Kong House 啊，或者溫哥華教科理會啊，咁已經開始搞咗一個喺上個禮拜日嘅時間一個追思會啦，咁樣。咁我就去到嘅時間嚟講，就係開頭冇乜人嘅，因為4點幾去到啊嘛，我係想早啲睇下個情況咁樣樣。咁跟住嗰個地方係個 open area 啦，好開心又都冇落雨啦，咁樣樣，咁啊陰天咁簡單嘅啫。咁跟住去到嗰度嘅時間嚟講，就慢慢就越嚟越多人聚集啦，好啲都唔識嘅咁樣樣。跟住就有啲又見到熟悉嘅面孔啦，咪傾下偈嘅時間嚟講，跟住就等到個儀式開始嘅時間，其實我覺得好啊，就係佢冇乜人去講嘢，佢就好簡單講件事發生咗點樣樣，同埋側邊有啲展板喺度咁樣樣。咁我就覺得大家可以自由去度去，如果你想做乜都得，咁即係好加拿大咯。我覺得情況，即係唔會話有啲人站台啊，跟住霸咗講乜嘢啊，點，或者係要追查真相咁啊，冇乜特別咁樣嘢。咁你自己帶紮花。跟住嗰度你自己覺得點，跟住就有個儀式，大家一齊去擺紮花落去咁樣樣。咁冇花嘅時間又提供啲花俾你啊咁樣。另一邊有啲展板啦，個展板嘅時間嚟講，我就覺得好有用啦。因為我比較上係真相好多啲嘅，咁我覺得真係想啲人知道真相係點樣。咁所以咧，個展板嘅時間有啲義務嘅人喺度向啲local 嘅人去解釋嘅，因為始終呢件事當中。我問嗰啲local 人，佢都話：我哋係聽過呢件事啊，所以先埋嚟睇。咁但係佢未必知道究竟係 bamboo 啊，定係 metal 啊，點樣嘅情況會好啲，係個網啊咁樣。於是乎，我哋可以同佢解釋翻個 fact 咁樣樣個事件關注係點啦。咁我都係有時覺得，喂，你埋嚟睇啦，睇下會好啲咁。我覺得呢件事當中都係我自己覺得可以喺過程上面做翻少少嘢，因為有時我覺得好 helpless 啊，即係咩好似我唔知道。我哋可以做嘅，除咗增強自己嘅防火意識之外咧，我點樣可以真係具體或者祈禱啦，有幫到一啲香港人或者可以叫做與佢哋同步哀傷咁樣樣。係，我估好多人可能透過唔同嘅機構啦，都會去捐款啦，係咪？係啦，即係我哋好似都用緊唔同嘅方式去想做一啲嘢。係啦，即係呢個想做一啲嘢，其實係讓到我哋覺得冇咁 helpless 啊。係啊，同埋冇即係有啲香港人可能會覺得有種內疚感。即係覺得好似我唔喺香港幫唔到手，係咁呢樣嘢咧，喺我哋之前嘅政治事件，其實都有類似嘅情緒出現，所以都有啲朋友就話點解即係有啲唔係香港人咧，佢唔係好明點解香港人呢件事對香港人、海外香港人嘅影響咁大。我估就係嗰種香港人齊心啊，一齊去互助啊。
嗰種一齊要去再面對呢個苦難嗰種感覺出翻嚟。係有香港人嗰種獅子山下精神。係啊，有嗰種感覺出翻嚟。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就話即係而家好似哀傷完啦，即係又獻咗花啦，跟住我哋點樣向前行咧？我估有啲朋友佢就會繼續用唔同嘅方式啦，可能捐款啦，有啲人祈禱啦，有啲人如果真係喺香港嘅朋友，可能佢會去幫手物資啊，一啲唔同嘅方式去想去做到一分力啦。我都識有啲朋友佢就會即係原來佢哋安排住宿咧，政府叫做有安排住宿，但係原來咧都有一啲 gap 位嘅。咁我都聽到有啲朋友喺香港係嘗試幫手去協調啦，咁樣咁我就會覺得香港嗰邊嘅嘢真係香港嗰邊做咯，即係香港教會做翻香港教會嘅嘢咁樣。我哋呢邊可以做到啲乜嘢？有時我見到呢度啲社工團體咧，佢自己都會自發就話，會唔會未來嘅時間咧，如果真係會有啲街站擺下，或者係繼續講件事，希望我哋可以持續關注到啦。我諗我好似阿 Miu 咁講嘅時間嚟講，點解呢幾年過嚟嘅香港人咧，見到嗰啲畫面咧嘅時間特別會容易？我覺得就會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啦。一見到啲人鏈啊，一見到物資啊，一見到你嗰個 Telegram 或者你喺個 WhatsApp group 嘅時間嚟講，跟住好多 Excel 表出咗嚟，大家去填嘅時間嚟講，我覺得就會 recall 翻一啲嘅我哋嗰陣時2019年嘅 memory。我咪喺嗰個過程上面咧，我覺得就唔係一件事啦，係兩件事搭埋一齊。我覺得搭埋一齊嘅時間嚟講咧，就唔係咁簡單啦。我自己就係咁啦，我唔知其他人係咁啦。如果呢啲咁樣嘅嘢，我可能係以前嘅 PTSD，我哋覺得我自己咁講啦，咁再加埋一件事嘅時間，咁點處理好？即係呢個創傷後遺症。創傷後遺症係啊，再 recall 翻，我嗰時諗又翻嚟啦，我咁，同埋咧翻嚟嘅時間嚟，我覺得 outcome 亦都唔係咁理想，因為你知道啲物資去到咁上下嘅時間嚟講，突然之間又會唔見咗啦，突然之間有啲人又會睇住個牆啦咁樣，咁其實都會覺得好內疚，因為你好似個 outcome 咧都一樣，大家好熱心，但係個熱心咧就好似得唔到得唔到，最後都唔係你想要，都唔係你想要個結果都唔係咁理想，係咪？咁即係會更加會覺得有啲 sad，更加會想做我啲咩可以做得到咧，繼續可以持續咁樣去做咧。所以嗰種無奈感覺又重新會再出翻嚟咯。係啊，本來你可能 settle 咗之後又會再出翻嚟咁樣咯，係啊。我估好緊要咧，第一樣嘢就真係俾自己可以停一停落嚟，去確認自己嘅感覺。係啊，因為好多時我哋跌入咗嗰種情緒裏面咧，我哋唔係好覺嘅。係啦，特別有時我哋 WhatsApp group 裏面見到有啲朋友，其實佢講到個制度啊，一啲我哋冇辦法改變嘅嘢嘅時候，其實裏面好負面嘅，即係佢會覺得冇嘢可以做。係啦，咁我估第一樣嘢就係咯，俾我哋停一停落嚟，安穩翻自己先。係啊，去確認自己嘅情緒啦，確認自己裏面係點啦。雖然大家一樣都係香港人，但可能裏面啲感覺會有少少唔一樣。因為如果你有親戚朋友喺裏面，你嘅感覺又更加強啦，係咪？如果你同大埔有關聯嘅，咁你又會特別強啦。如果你個行業即係可能同建築有關啊，同一啲相關嘅有關咧，咁你裏面你嗰個背景咧，又會令到你又有啲反應。咁如果有細路嘅話咧，即係我自己去睇到嘅時候，我自己裏面都有感覺嘅，即係為我嚟講，我會更加去確認咗點解要帶住小朋友去外國嘅，咁唔同嘅人咧都有唔同嘅感覺，咁好緊要就係俾自己真係停一停落嚟，去俾自己去確認下究竟我自己裏面嗰個心理狀態係點樣。即係我個人嚟講，我就覺得網上面啦，可以寫好多 comment 啊，有時啲 comment 都好激下咁樣，有時睇到個 comment 好激啦，有時又會 exaggerate 咗你個感受。其實你係咪真係放負或者叫放啲唔開心，可能未必幫到手。有時我會覺得個感覺就係真係你面對面接觸一啲人，大家傾下偈，總有少少唔同立場嘅，咁咧你就可以咧個人咧就會好啲咯。如果你話志同道合或者大家圍爐嘅時間嚟講，可能都會開心嘅嗰一下當中，繼續鬧某啲嘢當中。但係如果有啲人咧有少少唔同意見，或者個面闊啲咧，我覺得係幫到手。即係例如我喺 church 嗰度，我有個 cell group 咁樣，跟住有小組當中，我諗個個都未必係一樣嘅。咁但係有啲係比較上住得耐啲啦，有啲就近啲過嚟，咁就變咗個氣氛上面咧就會比較上容易去彼此有啲接觸得嚟嘅時間，又好似有啲體諒，又唔會話傾向咗一邊咯。
我唔知道咁樣係咪好啲咯。不過我覺得我自己嚟講就會好啲咯，係宏觀好似冇咁容易跌晒入去，係啊。係因為成個 social media 就係咁樣運作啊嘛，個演算法就係將你帶到嗰個位當中，但咁咪變咗極端啲咯，咁樣樣。咁我想問下 B， 你有冇啲朋友係喺雲福苑住咧？其實基本上，我有個 auntie uncle 個仔同個新抱就喺雲福苑佢哋嗰度，但係好彩，因為事發係2點幾，咁2點幾佢哋係翻緊工，但係就已經嗱嗱聲翻屋企睇住，咁就喺樓下睇住佢燒咯，咁佢就梗係好極度唔開心啦，即係供咗咁多年咁化為灰燼㗎嘛，佢哋仲要係啱啱新裝修緊屋企，淨係等緊個大廈，連個裝修費都冇埋㗎嘛。咁但係我都勸喻我個 auntie， 即係同埋我 uncle 咧，因為佢哋都年紀比較大啦。咁佢哋我就話最緊要係個仔同個新抱冇事咯。即係當然我唔可以話，哎呀你屋企冇咗，咁我由頭嚟過，咁唔係話咁樣嘅安慰說話，但我話即係我 focus 翻避重就輕啫，你 focus 翻佢哋人身係安全嘅，都最重要嗰樣嘢佢仲喺度。我話其他嗰啲之後先再諗啦，咁樣咁我 auntie 就話係嘅咁，因為佢初頭都 focus 咗去，哎呀冇咗間屋啦，供咗咁多年冇咗間屋啦咁樣，咁佢哋就老人家係好唔開心啦。但我話你試諗下，如果你聯絡唔到嘅，咁嗰個心情咪仲更加傷心，係咪？咁我話不如你 focus 翻，哎呀點樣佢哋點樣再加油，再由頭，即係點樣再重新開始咯。咁樣係啊，我就嘗試勸我 auntie uncle 咁樣諗，係啦。我咧我就自己本身就呢件事都好奇怪。因為點解覺得奇怪咧？我咁問你嘅時候，因為我自己都有啲親戚住喺嗰度。我呢個親戚住係因為我細佬咧，突然間 WhatsApp 一段新聞片俾我，嗰段新聞片俾我睇，佢話我哋個表哥住喺嗰度嘅原來。咁跟住我以為表哥住廣福噶嘛，原來佢住宏福嘅咁樣。跟住我表哥就住嗰度，跟住我哋大家因為好耐冇聯絡啦，咁就係啱啱嗰陣時我喺大埔做嘢時間。跑步嘅時間就撞到佢，咁所以咧原來我有佢 contact 㗎，跟住我咪即刻打電話 WhatsApp 問佢咯，咁咧真係聯絡到佢，佢話係啊，我係住嗰度㗎，係啊，我同我太太都冇事啊，不過間屋都係燒咗咯。咁跟住跟住問佢點啊，跟住佢就話我而家就搬咗去個中轉房屋啦。我話遠唔遠㗎？我聽過有啲米埔喎咁樣，大家知道米埔其實好遠啦，因為佢住大埔㗎嘛，係咪？咁佢就話佢好啲。佢係住喺三門仔，如果你對香港仲有少印象嘅時間，三門仔應該喺工業村、大美督嗰邊附近㗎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叫做掹車邊係大埔嘅地方啦。咁但係佢話，我話咁你辛苦啊！我睇新聞嘅時間嚟講，你哋要申請嗰陣時未有人有社工啊嘛。咁所以咧佢就周圍去頻撲，咁所以都好攰。要申請嗰啲嘢話呢個又要排隊，嗰個表又要排隊，排好耐隊。係啊，係因為其實你嗰個我唔知係咪叫好啲喎。有啲嘢做嗰個冇嘢做係咪？我唔知，但係咧太多嘢做又好似好辛苦係咪？係啦，係啊，心理上咯，係啊。咁同埋你諗下層樓都係真係香港人係啊，香港人嗰層樓係好高一世嗰個成世嗰樣，同埋有啲人可能供緊咁樣樣啦。咁佢係供完㗎啦，我相信咁樣樣，只不過喺一個過程上面就會咁。咁點解我想 come up 呢樣嘢咧？就話去到咁上下咧，我真係冇理由再同佢講話開頭個階段梗係同佢講人冇事最緊要咁樣，但係跟住住喺間中轉房嘅時間，日日夜夜都望住中轉房，就會諗翻你我間屋，我幾時翻到去執翻我自己啲嘢。跟住個日子跟住點過，我就諗緊我其實跟住 WhatsApp，我應該點同佢繼續落去咯？咁可以持續關心得嚟又健康啲，同埋有建設性多一啲咧咁樣。即係點樣先可以康復咧？係嘛，即係慢慢或者我點樣同佢同行咯？即係我又冇呢個暫時點樣幫到佢康復，因為你做呢啲嘢多。咁只不過我喺個位當中我作為親戚咁樣樣，或者好耐冇見啦，點樣可以即係叫做點樣？問候得嚟係，但係第一我真係唔知道，我幾時問候佢啦？問候嘅內容係點啦？咁樣樣，唔知點開始。有陣時我都唔知點開始。問唔問好？問又好似觸景傷情，係啊。咁唔問呢個心又掛住，好似有件事。冇理由成日都咁樣噶嘛，又冇理由係咁樣噶嘛，加油咁樣。咁啊變咗其實點加油咧？係咪今日係真係會悲傷，真係會哀傷啊？咁我啲位我都諗緊點樣可以試下點做咧？咁樣樣係咯。係咯，想請教你嘅專業嘅意見。我估分幾類，第一就係如果當事人真係直接揾你，係咪？係啦，咁我其實係火警嗰日，我哋呢度嘅凌晨6點，
我就收到香港以前啲 client 就 message 咗嘅，係啦，就講話香港火警啊，你可能都睇到啊咁樣，成晚瞓唔到啊，咁我係即刻收到呢啲信息嘅，咁好多時咧，如果當事人係直接求助或者即係想揾安慰或者點咧，咁當然我哋第一樣嘢梗係要聽啦。係啦，即係要去了解咗佢其實個心路歷程係點先聽，因為每個人都唔一樣，係啊，即係唔係我哋自己去假設佢係點，然後講一堆嘢，所以我估第一樣嘢就係真係俾自己去落地去聽對方，其實佢個狀態係點先，係啊，俾我哋真係去聆聽，然後可以俾到一個有同理心嘅回應俾翻對方，起碼俾佢知道，我聽到我都覺得好難過、好傷心、好震撼。或者好難以置信，係或者覺得好無助，係我哋一齊喺度經歷緊呢種感覺，係即係可以一齊嘆息下。有時咧，我哋唔使咁快咧，要佢哇，你要出嚟啊，你要正面啊，反而係有人一齊喊、一齊唔開心咧，可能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行嘅過程。係，我都肯定我自己嘅情緒穩定先，我先做呢個步驟。我驚我自己入埋去之後，我自己出唔到嚟。一齊嘆氣，係啦，一齊嘆氣。咁但係就係中間就要好小心，就係又唔好將對方。即係有時我哋聽對方講呢啲嘢，其實會勾起自己裏面一啲嘢㗎，係啦。咁如果我裏面都好負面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我調翻轉係嗰個人明明係想嚟揾水泡嘅，原來我就變咗石頭拉咗佢落去，係啦。咁我估呢個係我哋好想避免嘅，係即係點樣去照顧好自己先。所以見到個 message， 我第一下咧，其實我唔係即刻覆佢咩事，而係我真係走去睇下新聞。睇下新聞發生咩事，係啊，睇下新聞發生咩事啊，然後問下我自己，我裏面我嘅感覺係點啊，然後我先去覆呢個 client，係啊，我都睇到啊，點啊。咁你咁講咧，我諗翻起我自己個表哥咧，其實雖然唔係好熟啦，但係我印象當中同我講嘅時候好 calm，即係我都激動到佢啊，跟住佢話係啊，係冇咗間屋啊，係啊，我住三門仔，遠唔遠啊？係啊，遠啲。有時我覺得男士咧喺呢方面咧，可能冇咁快出到個感受，可能佢都係慘。有時到男士佢未必 address 到用言語講到嗰樣嘢。我如果你咁講嘅話，我就諗啊，即係會唔會即係其實 WhatsApp 嘅時間都係問下佢點啊？唔係即係問下佢點啫，問下我聽可能要自己做少少功課啦。係啊，哇，有冇社工跟進你啊？咁社工幫唔幫到手啊？跟住我諗從生活上面少少出發去理解佢而家身處嘅處境係。係啊，等佢變到佢信任我多少少嘅時間，變咗佢可以有啲嘢慢慢可以出到嚟嘅時間。咁我人咧就可能會去處理到，因為我諗其實嗰下當中好 shock，咁多嘢要處理，佢都未有時間哀傷，即係有啲人可能好快就哀傷，但係香港人咧好多時間就做咗正經事先，好似你頭先咁講啊，Vivi 有燙傷，佢燙傷就係因為有一種香港人嘅特質，做咗事先處理自己個傷口。我諗係啊，個情況係咪類似？送咗個仔翻學先，跟住先發現自己個傷勢嚇，原來咁嚴重嘅，跟住先自己走去醫院。呢個都係一個好常見嘅創傷反應嚟嘅。其實喺我哋經歷創傷嘅時候，第一下咧，如果嗰樣嘢個情緒係太強大嘅時候，其實我哋個腦神經會 cut off 咗嗰個感覺，所以你會發現嗰個人都好冷靜。可能或者佢嘅感覺好似 freeze 咗咁樣，因為佢要處理咗眼前最重要嘅嘢先。咁好多時，所以我哋去入手咧，其實可能係真係由佢最 tangible，即係佢嘅生活啊、住邊啊、返唔返到工啊，即係一啲實際啲嘅嘢開始去講先。個細路邊個睇啊？咁然後先再你留意到佢開始自己流露出嚟啦。佢譬如佢同你講話即係好難以置信啊，點啊嘅時候，我哋先會去開始去回應佢嘅感受，即係回應嗰種震驚啦，想否認啦，好難以置信啦，慢慢嗰啲憤怒、悲傷咧先會出嚟。你咁樣突然間講咧，我又覺得。作為海外香港人咧，有個好處，因為有時咧，我哋覺得入咗喺入邊嘅時間嚟講，
大家因為你知道香港個氛圍咧，一入咗去之後咧，大家就一齊咁樣。咁我哋行遠少少嘅時間嚟講，咁樣問候佢咧，反而佢可能會好似頭先咁講，有啲唔同嘅意見啊，比較上容易走出咗。咁我就突然間揾到我自己個 role，咁啊好似好啲咁咯。有啲空間咯，應該係啊，佢可以聽下我哋啲空間，或者可以聽下我哋啲感受啊，或者聽下我哋個環境，好似溝稀啲嗰個情況就唔會即係成個頭 immerse 咗落去咁樣，可能對於佢都會好啲。佢第二晚啊，第一晚啊，邊個第二晚？你即係事件發生之後，好似第二晚定係第一晚，佢就沉咗落去。我同佢喺度傾緊電話，突然間佢靜咗，係啦，佢突然間靜咗喎，成個人咧好似唔知去咗邊咁樣。跟住我嗌佢翻嚟，我話你係咪喺度睇緊新聞？ freeze 咗，係我 freeze 咗，係啦，跟住佢就提翻我啦翻嚟，跟住佢提咗我之後咧，我就決定我要暫時停一停，因為真係陷咗，因為我無時無刻我個仔都不自覺嘅，佢話媽咪你成日都睇火嘅咁樣，我話係啊，我睇下有幾多人救到，我睇下有幾多，即係好不自覺就係咁睇啊，即係一陣間又睇一睇啊，一陣間又睇一睇，睇下最新消息係乜嘢。嗰幾日咧，從來我好少開電視嘅，我每一日朝頭早就係開住個 TVB 新聞直播咁樣，跟住我就喺度睇咁樣咯。咁跟住之後睇到我要送我個仔返學咁樣，跟住就喺度碌。咁啊有一晚就係同阿 Miu 傾偈，傾下，我係突然間冇咗聲。佢話佢形容係冇咗聲，我唔覺㗎。跟住之後佢話：喂，出翻嚟啊，Vivi 沉咗落去。我突然間 feel 到佢好似沉咗落去。你唔好睇咯喎咁樣。跟住我就係。跟住之後嗰一日我真係第二日。我就真係冇再睇，冇睇一日，跟住我就同自己講，真係夠啦！呢件就我要走翻出嚟先。係啊，同埋要進入第二啲 stage 咁樣。係啊，即係我關心呢件事，但係唔可以關心過咗，容易影響自己嘅生活，因為都有影響我同我個仔。咁我就係唔好沉咗落去，我就第二日咧就真係一日都冇睇過呢啲片段啦，因為我覺得係。影響我啦，我又會喊啦，跟住之後我個仔又會問我點解你喊啊媽咪咁樣，咁即係我都好難解釋喎，因為傷心咯，咁佢話因為啲火係咪啊？我係啊，咁我就覺得好似影響我同我個仔嘅喺呢一度嘅生活啦，所以我就覺得我要跳翻出嚟咁樣。所以要有自我覺察好緊要，因為有時沉咗落去咧，其實唔留意嘅。因為我哋會可能會好不自覺咁樣睇。好彩我自我察覺到啫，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咁你有冇諗住點樣幫到你 Auntie 啊？我都希望我都唔知啊，我都唔係好夠膽揾佢啊，因為我唔知講乜咯，因為我唔知點樣可以正確地可以唔好觸景傷情得嚟，又可以問候到。咁我應該可以點樣問候咧？好似頭先咁講話如果對方已經同你有一個 contact， 因為你之前同佢有一次嘅對話噶嘛，係咪？咁我估即係幫你自己 settle 自己 OK，咁你可以去慰問下佢啦，問下佢而家佢哋，因為其實阿 Auntie 唔係真係佢喺香港嘛，而係佢喺多倫多，佢好擔心喺多倫多嘅阿仔啦、新抱啦，係咪？係，所以其實都可以去問下佢佢阿仔新抱而家點啊？由呢度開始，跟住咁可能咧Auntie 佢再講咧，其實佢可能佢係講緊佢作為一個媽媽，佢喺外地，佢好擔心，但係又冇嘢可以做得到，嗰種無奈啊、擔心啊，嗰種唔知點算啊，係咁嗰個 focus 咧，嗰個回應咧，可能就係回應佢呢個處境，佢嘅心路歷程，係啦，有少少就有啲唔同啦，同真係當事人佢唔見咗間屋個狀態會有啲唔一樣，所以翻去我哋頭先講就係，如果我哋要去陪伴人啦，無論佢係經歷火災啦，定係經歷啲乜嘢不幸嘅事件啦，我估第一樣嘢即係我哋首先穩住自己先。要覺察到自己裏面嘅情緒點樣俾呢樣嘢影響得到，係啦。有時咧，我哋如果裏面咧好心急、好緊張對方咧，可能我哋會講出嚟嘅嘢，其實表達緊自己嘅心急咯。係啦，就可能就會好快同對方會講一堆自己嘅嘢，而唔係真係好真實咁樣。首先去明白到嗰個人佢而家其實佢嘅處境、佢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先。係啊，去明白佢而家此時此刻佢關注緊啲乜嘢，咁因着佢關注嗰樣嘢咧，然後先陪伴佢去睇，
喺呢個過程裡面佢嘅感受係點樣，佢有啲乜嘢影響緊佢，佢煩緊啲乜嘢。係，咁我估我哋可以送俾人嘅其中一份好重要嘅禮物就係嗰種聆聽同埋陪伴。即係香港人始終都係好習慣咧要行動啦，係咪先？嗰件事當中我都會覺得我都想唔好做嘢先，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需要啊嘛。咁助人自助，我首先自己搞掂自己先，跟住我先再諗下一步點啊。我都好多謝其實喺溫哥華嗰啲唔同嘅機構都會搞一啲活動，以至到有一個空間俾我哋去聆聽我嘅感受先，然之後我先有能力去聆聽其他人感受啦。咁我最近都聽到香港其實有啲除咗，因為你知道啦，香港其實香港人好習慣遇到災難你就會捐錢，有時我都好sick of咁嘅方法，因為其實錢唔係最重要嘅嘢啊嘛，同埋錢好似一俾咗錢之後咧，就好似個人就安樂晒咁啊。我哋唔係俾贖罪券啊嘛，係咪？咁有咩可以長線去做咧？我又見到香港某啲機構好好喎，即係佢可以有啲社區關懷嘅嘢啦，佢有啲機構會培養一啲叫社區關懷嘅人員啦，咁以至到落到去個 community 嘅時間，有變咗普及，知道點樣去幫助一啲人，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長線運作得好嘅東西咯，咁樣。咁今日咧，係啦，唔知係咪因為咁咧？我哋呢排咧都真係收到多咗人問我哋幾時開班啊，教 focusing 啊，教佢點樣聆聽自己啊，去聽人哋啊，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即係點樣喺一個我哋話 soft 嘅層面去真係去陪伴同埋關心人。係咯，我諗特別係溫哥華呢個地方咁多唔同種族嘅人都唔同嘅需要。即係如果我覺得整體上面啲市民上面除咗係哇呢度都好興嘅，有咩事咧就淨係 GoFundMe咁樣。就係 GoFundMe之外嘅時間，如果有其他嘢可以關注多啲，我哋超越一啲 culture 上面去聆聽，咁其實我諗對成個社會都會好啲啦。今集咧我哋真係講完咁多先，下一集咧因為聖誕嚟緊啦，我哋都好希望咧講翻就係話有啲人都覺得呢件哀傷嘅事情同埋聖誕咧喜慶咧其實好大衝突。喺個衝突當中嘅時間，我哋點樣可以去自處咧？會唔會覺得哇我其實去大家開 party 好似咧對唔住香港嗰啲朋友咁樣樣，咁應該點做？唔通我真係大家喺聖誕節嘅聚餐嘅時間，我哋先哀悼幾分鐘，然之後先食嘢，咁又好似有少少奇怪。咁嗰種自責當中，我哋點樣自處咧？可能我哋下一集盡快拍攝，盡快俾大家知道我哋嘅感受同埋阿 Miu 嘅意見啦，咁樣樣。咁歡迎大家下次繼續支持我哋心靈搵到計。下次再見，拜拜。拜拜。